喂 Hello，佢揾 Dennis 小朋友。我係。Dennis 小朋友，我想問下你咧，你上年考係攞到5星星㗎。咁我想問下咧，天元災害嗰陣時，當時我哋背咗個四川地震係咪？係啊。咁你仲識唔識其他嘅天然災害嘅？冇留意。嗱，咁我而家嘗試問下你，睇下你識唔識呢啲天然災害咯喎。好啊。OK， 第一個係有印度雪崩。印度有雪崩嘅咩？唔好意思啊，阿富汗雪崩。唔係。印度熱浪。唔係咯。秘魯地震。唔識。菲律賓颱風。咩颱風啊？菲律賓颱風。唔識。菲律賓地震。唔識。孟買熱浪。唔識喎。呢本天書其中一頁有90%嘅垃圾嚟嘅。天書嘅其中一頁係90%垃圾，佢本天書嘅有90%都係垃圾。嗰90%垃圾點樣製造出嚟嘅？係透過抄你個四川地震，跟住是但俾幾嚿水個助手，你同我將所有天然災害同我寫晒出嚟，封面整靚啲，但通常個封面係咁嘅。呢個封面係咁，有冇見過唔知 ？OK， 想講咩聽住我。我明明教咗天然災害、四川地震，呢個天然災害同你息息相關。點解？因為啲賑災嘅款項唔見晒，跟住 Facebook 同我哋香港人鬥鬧交。呢個天然災害唔單止係天然災害咁簡單，而佢對我哋嘅生活息息相關。而我哋 Facebook 有同佢互動過。呢個天然災害我先教你哋，而因此而家你發覺。Dennis 佢嘅 writing 係可以42分滿分。好啦，個典故喺呢度。於是你抄人哋，抄啲就唔抄啲，係狗屎垃圾天然災害你就放曬本書度俾學生温。跟住話天然災害 Type 1，天然災害有 Type 2，天然災害 Type 3。由始至終天然災害，我嘅天然災害只得一種。你同我抄咗7種出嚟，明唔明我講咩？嗱，我舉個例子，我第一年入現代咧。已經教咗 exact wording 唔係答案，咁有人抄咗啦。即係我唔係好明嘅，你抄 exact wording 唔係答案，你可以轉字㗎嘛？你可以轉咗做咩口號 ？exact wording 就是錯，一樣措辭是不對的。你 exact wording 唔係答案，你成句抄咗我，跟住仲發明咗 type 1、type 2、type 3、type 4，冇呢啲㗎，我得一種 type 㗎咋 ，exact wording 唔係答案。佢同我幻化咗7種出嚟，抄人。我有晒 DVD 錄，有晒證據證明我幾時發明啲嘢，我全部齊晒嘅。我點解教四川地震？我全部文獻齊晒嘅，數碼化我全部錄晒啦已經，有晒人證啊，全部啲嘢。你明我講緊乜嘢？抄，跟住自己加鹽加醋，變成一本垃圾天書，最尾有極低嘅5星星率。阿 Sir 唔係啊，我見到補習老師好似好多5星星㗎。根據考試統計就係你100人是但捉翻嚟。無啦啦就會有1個5星星。如果個老師是但無啦啦教咗5000人，當佢教得唔好 whatever，5000人裏邊無啦啦有幾多5星星？你知唔知啊？50個咯，因為1%啊嘛。咁即係有個老師，如果佢拎咗50個學生5星星嚟影相，佢多唔多5星星學生咧？唔知，除非佢教 under 5000人以下，咁佢就叻啦。但係佢教5000人以上喎，咁好豬㗎咋？垃圾補習老師嚟㗎，基本上係。正話嘅嗰啲咁嘅四川地震係咪？啲港大法律 OK， 啲咁嘅港大 A&F 嘅Dennis OK， 第二個 Dennis 係中大嘅真跡42分滿分。我哋全部真跡咧係有嗰篇文同埋貼埋嗰個人個樣出嚟咧係有雙重驗證嘅，即係好似你張 credit card 咁有個晶片喺度嘅。嗰篇文唔係我上面隨便逼翻嚟，嗰份筆記講咗四川地震係邊個寫過，跟住5星星咗滿分，係有晒嗰個人嘅樣。譬如你寫印度熱浪咁樣，邊個寫？邊個寫過5星星？阿富汗地震，邊個寫咗之後5星星？唔知，完全唔知，老作嘅咯。我成日啲補習老師話有個教咗個咩7科5星星兼5星星狀元，嗰個狀元唔肯同佢影相，即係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啊！即係嗱，你唔好登我頭出嚟啊！我唔同你影相，我淨係買份卷俾你㗎咋，我補咗你2個星期，我買份卷俾你，但你唔好登我頭出嚟。佢哋嘅情況係咁，我哋完全唔係全港第一 speaking，
OK， 見到晒，全港第一，佢係會同你影相。佢翻嚟大班幫你教 speaking， 呢個女仔，呢兩個女仔都試過翻嚟大班，你明個分別未？總之冇嗰個人嘅人樣人頭咁樣合照嘅話，千祈唔好信。嗰啲筆記咩阿富汗地震嗰啲，千祈唔好信，除非佢有嗰個人阿 Yuki 嘅真跡曾經寫過攞咗滿分，全部要講驗證，做一個聰明學生，睇數據嘛。咁大個人，即係如果你仲係相信教育嘅話咧，我真係好想教精你哋，明唔明啊？咁啲補習老師其實叻喺邊一度咧？佢蝦你哋唔知公開試點樣運作，佢蝦你唔知咩叫真正嘅天書，佢蝦你咩叫真跡，咩叫抄襲，你哋全部唔識。再加上你哋少少嘅貪小便宜，啊有天書喎，梗係好啦。我想問下你啦，有天書梗係好過冇天書㗎嚇？現實同你講真係原來冇天書好過有天書喎，因為天書佢揾助手做，嗰90%都係垃圾嚟㗎嘛。你明我講緊咩㗎？你嗰紮天然災害嗰啲咩印度火災啊 ，OK， 印度雪崩嗰啲，同你完全冇互動㗎。你明我講咩？而當時我哋42分攞滿分嘅原意，四川地震同我哋係充滿互動㗎。咁即係話其實魔鬼喺細節裏面，你抄漏咗就係抄漏咗。你唔明個精髓，你抄人哋又唔明個精髓，咪抄錯晒咯。不過唔緊要，歷史講過嚟聽，抄唔足唔緊要，狂賣廣告喺網上勁揾打手，咁就會可以成名噶咯。明我？到最尾啦，啲補習老師高唔高五星星率咧？記住啊，教5000人嘅補習老師。佢 suppose 應該起碼無啦啦都有50個5星星影相嘅，但係出邊嘅補習老師有冇咧？